喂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冬菇啊！今日嚟講下呢個減肥湯好唔好？嗱，呢個咁嘅減肥湯呢，佢嘅熱量呢仲低過蘋果喎。咦，咁聽落好似好唔錯咁喎。嗱，飲咗你又唔會肥啦，又唔會有卡路里嘅負擔啦，同埋越飲呢只有越瘦。但係呢，佢個 protein 嘅含量呢就一啲都唔會低嘅。點睇啊？材料：冬瓜買半個啦。即係咧一片咁樣咧，300g 到啦。海帶嗱，咁如果你買到海帶嘅，即係喺嗰啲叫乾貨鋪，即係嗰啲雜貨鋪，你買到乾嘅海帶咪 OK 咯。如果買唔到嘅，你買日本咧超級市場裏邊有啲乾嘅嗰啲叫軍部，其實都 work 嘅。其實仲好，因為個蛋白質嘅含量咧，同埋即係除咗高之外咧，佢本身咧佢哋係好乾身同埋好乾淨嘅。咁你買到日本貨更加恭喜你啦。不過咧，如果你去到嗰啲雜貨鋪、街市嗰啲雜貨鋪買海帶咧，咁其實佢都係好經濟嘅，咁就比較濕潤啲嘅。咁隨得你啦，豐儉由人。薑片點都整翻2塊咁啦。嗱，我哋講緊冬瓜翻到嚟咧，我哋就要連皮一齊落嘅，咁先有呢個夏天嘅氣息啊嘛。同埋咧，佢係對我哋嚟講咧，驅到我哋嗰啲濕氣嘅，咁有啲 detox 嘅作用嘅。咁海帶咧，咁你就攞去浸佢啦，咁浸到佢即係軟身啦。咁你又可以即係攞去咧就切咧一條條咁樣，又可以攞去一齊煲嘅。或者咧有陣時我懶到咧，其實剪幾段，譬如我用嗰個昆布比較長啲咁浸腍咗佢少少咧，咁我就成個落去煮完之後，我先切佢幾段，咁然後就點豉油食咯。呢個一個都係 option 嚟嘅。咁好啦，首先第一件事咧，就煮到嗰啲冬瓜就連凍水一齊落去咧，就一齊煮到啲冬瓜透明。咁其實即係話熟啦。咁海帶其實可以生食嘅，咁但係你可以臨尾落啊，咁你就唔係生食，係滾一滾佢，咁30秒就差唔多噶啦。咁你諗下，你即係成碗湯，如果你中意嘅，你咪加翻少少嘅雞蛋漿啊，即係發爛咗個蛋漿，臨尾嘅時候加翻落去咯，即係隨得你冇乜所謂。但係基本上咧，你兩個食材個加片薑落去咧，咁其實佢就已經得到佢一個非常平衡嘅一個營養噶啦。咁如果中意嘅，咁你又可以加隻鹹鴨蛋落去又得嘅。咁所以夏天嚟講選擇有好多，同埋啲湯咧就講緊，呢個湯整埋都唔使10分鐘、20分鐘到都叫滾起就有得食噶啦。咁希望大家咧又瘦得開心啲，又食得開心啲，選擇又會多啲啦。下次傾過，拜拜。